好啊，懷舊，做翻啲懷舊菜。好有創意。嗱，呢個咧即係亦都係下欄嘢嚟嘅，九轉大腸。九轉大腸。啊，山東菜係九轉大腸啊！阿滔哥嗰度我見到有啲葉喎。啊，紫蘇嚟嘅。哦，紫蘇。係佢攞佢嘅味道啊！嚟試下。試下，好。山東菜。呢個菜而家好少人做。只不過我哋而家諗住懷舊，做翻啲懷舊菜。兩個都係粗料，但係落啲心思就可以將佢搬得上台啦。係啊，睇下你中意食紫蘇，夾住啲紫蘇一齊食，仲好食。山東嗰邊咧好多菜都落紫蘇嘅。可能佢唔知係咪近日本啊，剩呢啲地方嚇，同埋好多海鮮佢都落紫蘇啊。有啲人咧就落咖喱葉，咖喱葉又唔同味道，食法。好啊，好有創意。